而家咧就係晏晝嘅12點10分，咁經歷過朝早短暫 planning 之後咧，就決定朝早計劃，晏晝出發。而家咧就去搭輕鐵，準備去屯門站。Let's go！咁今次咧係一個即日 plan 嘅旅程嚟嘅，咁大約朝早10點鐘 plan 啦，一兩個鐘之後咧12點零咧就去出發啦。咁睇下一個混亂之中去 plan 嘅行程會點樣先。曬死喎咁樣！咁而家咧就去呢個蓮塘口岸啦，揾一揾巴士先。搭完 B9巴士，咁而家咧就去過關啦。我覺得好友好嘅呢個牌，俾我睇一睇咧，點行法？好正，好邪我都覺得，廢水一大堆，好呢個廢水。好好味㗎啦，隻雞仔仔仔。好似好食喎，黑椒豬扒飯。通常喺口岸出口就係咁啊，一堆食肆，一堆小食啊，或者係廢水嘅嘉年華咁樣，然後就好吸睛，有得食好定唔食好？睇一睇點樣搭車先。揾咗超多嘢，但係咧就要睇一睇小實益添。第一站喺邊咧？茶雞谷，爭啲嘅就咁咧就睇下點樣去搭啦。好，揾到路啦！摸索咗一輪咧，知道點行就可以走得。好，係啦。咁啊，第一步咧就係搭鐵先，搭鐵咧就肯定最快啦。等車唔使等得耐，點樣好過巴士？如果唔係企得乾蒸咧，又唔食。呢啲咁樣。我正個水肯咖啡喎，呢個 SSR 嘅幸運屬性，第一下撞到。之前就去過香港啦，但係有啲味咧，口味係香港係冇得買嘅，大陸先至有嘅啫。咁啊可以去睇一睇有啲咩想飲。我冇得同啊！冇規矩，掃網落單。講真啦，入邊有咁多款式揀咧，都真係揀到花多眼亂。咁最後咧，我碌嚟碌去啦，見到好多傳統嘅咖啡啦，就想試下啲新嘢喎。就係揀咗呢個多肉糖桃加，咁啊試下睇下咩口味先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就慢慢等啦。問住隔離有商場，不如好下一陣先。你呢個睇，有辣有唔辣，有唔分選擇。有咩好啊？油甘子汁。嚇？有咩好啊？油甘子汁。有甘子汁可以貴油貴脂，可以消食，可以減肥。化痰止咳都可以。佢可以清熱啊？係啊，都可以啊，清熱嚟啊。咩啲啊？好，攞一支油甘子汁，10蚊啦。得咩？攞住食就得啦。好啊，好。隨便買多啲，本身就買咗一支。我呢個清熱啊，唔同功能嘅，一個提神，一個係清熱，兩種唔同功能。我路有啲 delay，有一段時間我想帶，稍微跟住我 WeChat 點用。
OK 嘅，酸酸地，開胃，主要係。講過啦。咦，正喎！呢個係嗰啲呢個叫咩果啊？紅石榴，係啊，呢個真係抗癌神物。紅石榴汁，香港都唔平，要買一杯，同埋都未必有人會整。同埋喎，都係賣飯喺度。咩玩法嚟㗎？哦，賣飯團嘅，但係呢個陣容係勁喎，呢個犀利，咁樣賣飯團，包張飯團，你拖住，即係晏仔，即係而家都2點左右，好養生啊！呢個商場，勁多健康嘢賣。綠豆回憶沙，唔知回憶起咗啲乜嘢？我成熟豆沙包我知，回憶沙真係唔我杯咧。有冇730？嚇？下數咗門店，咩？呢個門店喺嗰邊，唔係我哋呢度。邊度？好啊，商業城裏面。即係隔離有間鋪。係。咁大鑊？落單去咗隔離嗰間鋪？但掃碼係掃呢家喎，大佬，唔好嚇我，好啲啊，大佬。咩玩法啊？你喺邊啊？咩隔離嗰邊啊？有間小癲喎，呢個蓮塘口喎，需要整啊！啱啊！我覺得咧小店嘅話 ，A 店掃曲落單，要喺 B 店度攞貨，到底可以幾咁癲咧？呢件事。咁我又行翻嚟啦，跟住咬佢啊！有10分鐘左右。Day 2。掂啊！終於揾到啦，好犀利啊！自己，淨唔好阻住我，唔好阻住我。終於燃燒大量嘅時間，而家上嚟咖啡，呢喺呢度落。歡迎。OK。我再花太多時間喺度揾路，揾間嘢喺邊？嗰啲指示都唔係好清晰嘅佢，可能 A、B、C、D 啦，咁但係咧，其實佢 A、B、C、D 都係自己慢慢揾啦，我翻個鋪頭 number 去，可能翻嗰間嘢，耽誤咗成半個鐘，但係好靚。閃人！好，新手村重新出發。Take 2，加速啲我哋就要。我知道㗎啦，我都唔明點解喺嗰個商場買嘢，或者後邊嗰個商場攞貨，明明喺 QR code 嗰個數㗎嘛，完全唔 make sense。好神奇嘅購物體驗。哇！咁快到口喎！其實 design 咧同港鐵都差唔多，使唔使好咧？係咩？蠢咗因為我路電呢下，覺得係咪呢個站咧？大梅沙其實呢度有嘅，係有大梅沙呢個站。我老諗緊係咪呢個站咧？跟住睇一睇先，就遲咗啦，服。唔緊要啦，下班好快，呢度得個係3分鐘啫，小問題。遲都遲了，咁你唔係話8分鐘喎，我咪3分鐘喺度，再下班就8分鐘啫。
德國廣告好洗腦，一嚟到咧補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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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完全係見字飲水嘅精神。咁啊咁快咧已經去到呢個大梅沙站，咁要轉多程嗰個茶溪谷專線咧，先至可以到。呢度大梅沙幾舒服，我覺得如果喺度住，啲景觀咧真係幾靚，同埋我感覺幾 feel。查询森林小火车票、邮轮观光船这票就是那个游巴士艇、摩托艇游玩票，购票请认准梅沙购票。好啊好。原來因為買巴士各位游客朋車友，飛，請到正規官方售票窗口火車梅沙購票通購票，就唔喺度買火車查詢森林小火車票、郵輪觀光船票、大梅沙遊艇、摩托艇遊玩票。購票請認準梅沙購票。仲有2分鐘啊！瞬間認證，瞬間課金，呢就係個站咧。個站係邊啊？有2分鐘係咪呢個？我都唔確定。見到有架叫做貨 van 係咪？巴士嘅巴士嚟嘅咩嘅？貨 van 呢個茶溪谷專線係一架貨 van 嚟嘅。睇下，hello，走啊！冇走啊！你好，要下马吗？投票1张。奶奶，你坐后面，坐这边上。開車嘅，坐这，仔仔坐前面啊。奶奶隨便坐哪裡，奶奶坐這裡。少少嘅貨 van，之後等佢而家開車啦。媽媽坐。搭車期間呢，我哋都可以睇下窗外面嘅風景啦，好多嘅植物啦，同埋自然嘅景物咧都進入眼簾嘅。咁另外咧，亦都有一啲嘅模型火車咧，就見到停喺路邊，咁即係話都話俾遊客聽咧，我哋慢慢進入呢個華僑城嘅茶溪谷小鎮啦。但係坐半個鐘嘅巴士之後咧，就終於嚟到呢個東部華僑城嘅茶溪谷小鎮。係啦，咁呢度咧就已經一字排開有好多嘅旅遊巴士啦，就係預咗俾我哋啲遊客咧係過嚟一啲嘅港式小食啊，嗰啲漢堡熱狗啊，咩食物？關東煮。呢個港式小食。都係啲小食嘅味嘅，嗰個就暫時冇興趣。我仲有買一堆嘢飲未飲完啦，慢慢消化先。跟住就嚟到呢個重頭戲小火車廣場，正呢個景，今日又好天，一家大細去旅行。咁頭先咧巴士咧都幾 warm 嘅，我見到一個家庭啦，咁好似去旅行嘅心態出發啦。咁跟住就個細路就好可愛嘅，講啲嘢，真係好 Q 啊，真係好可愛。咁跟住就話架車等好危險啊，唔緊要，媽媽我保護你咁樣，係啊，好可愛個小朋友嘅嘢。咁所以就都係跟住去搭車啦。咁沿途咧佢有啲好靚嘅啲獨立屋，唔知係出租定係人係自住啦。咁呢個就係一個
大地圖，講華僑城嘅概覽。咁呢個咧就係一個森林小火車廣場。咁研究下邊度買飛咧，就上車去體驗。咁今日有冇好天咧？咁應該就嗰個精華盡出㗎啦，最擔心。好，與此同時咧，因為我打相機，咁就係冇理由唔影嘅，我都來了吧。呢啲都幾重，個人都幾重。個書唔夠歪添。呢個小火車就少咗啲喎，呢個係咪真係呢隻㗎？好似唔係呢隻個都搭嗰架。咁有好多火車嘅影子啦，我見到。茶溪雲海都有啲咩？哇，好抵喎！20蚊一個粉，35蚊一個炒粉，似食乜都5折7折咁樣。呢個係花榴蓮嚟喎，正，我都有拉喎，讓人精神啊！精神高度上埋去。我呢個場真係好正，玩咩都得，玩滑板又得，踩單車又得。數碼購票，我差唔多咯，朝10晚5個鐘。哦，原來係咁嘅，紀念張數碼，就係一直卡喺呢個數碼，跟住又上唔到網，然後就叫我不斷掃。原來計咗純粹消耗人生，係個網有問題，因為我換過2張卡，雙卡都上到網，咁但係2張卡都上到個網。由於呢時間已經去到4點幾啦，如果再唔搭咧，有機會連尾班車都搭唔到。喺呢個 moment 要爆啦！我也是說了很多次，都是想不到這個碼。想不到。沒網，為什麼？我唔同人數有唔同效果，有包俾加成。呢個部分咧都比較鬧交，所以我就略過一大段嘅互動內容，同埋都需要實名登記嘅，即係你要用大陸嘅電話啦去買呢張飛咧，先可以買得到嘅。如果唔係咧，好似我咁，除非你有一個熱心嘅阿姐或者路人去幫你去買啦，就係俾翻錢佢。如果唔係咧，其實你係搭唔到。所以呢點要特別留意，要做好準備先得。謝謝你。哦，通關啦，太好啦！已經係卡咗呢度10幾萬，終於有得體驗下呢個森林嘅觀光小列車，條隊都幾長喎。我上車咯，開車啦！做多你快啲快！你真係廢嘅喎！當我不斷影嘅時候咧，突然之間藍時刻，原來咧入隧道啊！咁入隧道咧就會比較暗嘅，不過唔使驚，其實佢入邊咧都有一定嘅照明系統嘅。唔夠，太近，舊式嘅火車都有。正呢個，好靚啊！我都有。
一幅畫。見到一個咁靚嘅畫面咧，內心咧都覺得好激動噶。唔知大家諗唔諗到咧？呢個景觀咧，好似一套電影咧。唔知大家諗一諗先。跟住落嚟咧，會有一個少少嘅休息時間，咁就係鐵路公司嗰邊咧，俾大家去休息一下，可以去廁所啊，或者係去隔離嗰士多仔咧去買嘢食或者買嘢飲嘅。咁唞完之後咧，就會繼續起行噶啦。唔知大家諗到未呢？我嘅答案就係哈利波特啦。咁當哈利波特呢，即係通常佢哋開學嘅時候，就需要搭火車由屋企搭到學校。咁中途呢，嗰個戲劇嗰個效果呢，就係佢哋搭火車返學校嗰段路啊。咁另外阿茲卡班的逃犯呢，咁就係吹狂魔去襲擊架火車嗰日呢，都係喺個鐵路上面，咁所以就好似好有拍戲感覺。話咁快咧就終於落車啦。咁其實我覺得60蚊咧都真係值回票價㗎，因為佢嗰個即係個海灣啦，沿住去電鐵嘅路軌就可以見到絕大部分嗰個景色啊。唔係都好耐都未有咁好天啦，呢幾日都係打風嘅季節，都幾開心。我跟住咧就要面對另一個問題啦。咁下一站咧就諗住去呢個雲海圖書館嘅，咁但係咧要去研究下呢啲紅香僻壤嘅地方，點樣搭車過去。因為而家都5點16分啦，大約6點半咧就日落噶啦。咁而家趕過去咧就應該啱啱好嘅，如果上得到車嘅話，因為都要9個字左右啊，先去到。但係其實個地圖就感覺上唔遠嘅，唔知點解可以即係兜嚟兜去會兜到咁耐啦。咁所以就要預翻時間行過去。最後應該都係上呢架巴士嘅，因為我見咧雲海公園其實喺雲海圖書館嘅隔離。咁啊咁啱望一望就已經架車嚟啦，都要15蚊一程。時間上咧應該趕得切嘅，咁落車之後咧就接近呢個叫咩雲海圖書館啊。咁啊師傅咧就將即係喺再前啲嗰啲位置咧就放咗我哋落車，而家就唯有行過去啦。咁沿途多旅遊巴啦，咁就要小心安全嘅。呢個就雲海公園站，但係公園都見唔到嘅，但係所以唔知點解咁叫啦。去到呢個位咧，終於見到個牌啦，寫住個雲海公園4大字，呢個就雲海步道啊。嚟到啦，呢個就係雲海圖書館啊，我覺得幾靚啊，格調咧白色咁樣，跟住後邊就係一個藍色嘅天空啦。咁其實係幾靚，似係啲歐式風格建築。檸檬益力多20蚊，算抵㗎。嚟欣賞呢個大草地先，有人影婚紗相添。其實都啱嘅，呢個場咁靚，都來了係咪？一場嚟到干擾新人拍攝，你過嚟。
幾浪漫啊！係啊，幾浪漫，笑笑放你嘅頭，笑。呢就係真正嘅攝影師啊！我都有潛得轉行。好，轉一轉個鏡頭先。嗱，呢個就係嗰個全貌雲海圖書館。咁應該可能上網咧，如果你 search 都應該畫得到嘅。咁跟住呢個景觀都幾靚，個海景。呢個景觀真係不得了呢個。你一上埋去睇咧，應該仲好靚。跟住而家就喺個接近日落時分，最緊要咧係影埋我自己更加好啦。加埋我入鏡，呢個景觀即刻升華10倍，係咪？最緊要係我份，最緊要係我。去完咗廁所啦，咁呢個係咧連通廁所嘅位置嚟嘅。我見到都好有 style 嘅設計，就個廁所幾靚係嘛，幾有設計咁。咁但係個廁所係比較污糟嘅，男廁就濕立立咯，比較污糟。女廁唔知啊，不過應該都唔好得喺邊。咁我哋正式登堂入室，探索呢個圖書館，睇下我可以借下書睇下先。隻爛嘅公仔唔知點解，有啲少少嘅嘢可以俾大家買或者睇啦。同埋順便揾個位，真係突然間暴日落，可能最高點。哇！呢個位都不得了。有 feel 喎，我呢個科技感。好，稍微掃一掃，景觀十分靚仔。我上多層先。OK 喎，有咖啡飲喎。有幾嘆都品味咖啡咁，跟住又係超越睇景。呢個最晒嘅地方，陣間都呢啲位已經人落㗎啦，原本之外，無敵大海景。就當我想入去睇一睇嘅時候咧，就發現推拉條通嘅拉咗出嚟，隻腳收收，小驚。即係我唔入去，係睇下我啲庫門側門，呢冇一個好神奇嘅地方，自帶結界效果，有門你都唔敢入。帶大家遊覽呢個雲海之巔，係咪？非常壯麗景觀。咁咧，師傅已經喺度大嗌咧，話尾班車6點就走噶啦。如果你唔搭車咧，就冇車搭噶啦。咁我哋睇下而家個時間啦，就已經係去到6點07分噶啦。咁睇日落咧都要有一啲睇日落嘅熱誠。咁如果真係冇車咧，都可以用腳去行翻出去嘅。因為其實個地圖咧，呢個圖書館嘅位咧，已經可以近翻市區噶啦。咁就算冇車，我諗行半個鐘都可以行得到出去，大約。咁當然話好黑喎，咁你驚咪搭車，驚咪冇得行出去咯。咁以前都有段時間都行開野山嘅，我又冇乜所謂。咁喺度感受下自然風景都幾好，即係吹下風啊，咁都幾超。咁啲人都散晒水啦，頭先有好多人，而家咧就冇晒啦，啲人就差不多。有結婚嗰對準夫婦，咁就仲喺度執嘢之外，呢處有2對喎，遠啲仲有2 pair，
咁啊不遠處嗰個巴士站都企滿人，咁啱嗰度有一團雲，但係都幾靚。你西土睇雲數，影唔影得到？咁而家咧開始最後倒數啦 ，Magic Hour， 嗰個天池冇走到，而家就越嚟越靚啦。咁睇下最後會點樣啦？我已經開始龍友 ready。本身我以為冇嘢睇咯，點知另一邊呢度哇超正喎！點解再光啲咧？就係一啲好似霧輝柱啊，嗰啲散射嘅效果啊，呢度超靚，我覺得粉紅泡泡都出埋嚟，非常之靚。至於另一邊咧已經日落㗎啦，冇嘢睇㗎啦。呢度就係另一個檔位，可以望一望嗰個環境啊。咁去到呢度咧，我都差不多要走啦。去